係黃金奶綠啦。咁今日呢，就要教大家喺手機版 Minecraft 入邊整一個可以坐嘅凳同埋電腦啦。咁我哋先入去啦。我哋先入，好似係呢個創造係啊，唔係呢個。請大家等一陣。係個啦，呢個係遲啲先教大家整。一個可以坐嘅凳點整呢？相信大家都識整，但係如果識整嘅人都睇埋啦，唔識整嘅都可以一路睇一路學啦。首先揀一個你自己中意嘅樓梯，例如我中意石英嘅，擺個石英塊。咁啦，之後用一個任意嘅方塊咁擺，就擺呢度。之後呢，你可以唔係本身起三格呢個嘢先啦。之後喺呢度擺一格，揀你中意樓梯。之後將入面呢個鐵路同埋一個呢個咁擺呢度，唔係撩死啊！順唔到方向先。對方擺礦車，即係咁礦車就會向住呢邊啦。個揼將樓梯咁擺，一二。用活塞擺，唔係要擺到佢向下，擺一個就火把，之後揼晒呢啲嘢。佢坐嘅凳啦，可以坐嘅，行。咁之後就大家都知，咁係咯。我中意嘅就係呢款紅四起咁之後下面擺一個，例如黑色羊毛。喺上面擺一個揀你啲嘅方塊啦，例如金。油卡。對唔住，整錯咗。我嘅礦車。sorry。大家當中整翻好啦，不過未擺一個兩個，就要擺按鈕或者拉桿，按鈕擺一個。之後做呢嚿嘢，即係例如起碼都要有一台主機啊嘛。咁主機就要揀，我就揀青色啦，好似一個主機咁啦。即係好似電腦屏幕，類似電腦屏幕嘅嘢，就係咁啦。我自己中意嘅電腦就係呢款，我自己自製嘅。不過呢個幾靚下，開機。如果大家如果暗嘅地方，你想好似即係有嗰啲光咁，你可以揼咗呢擺你嗰個手機啦。之後就一張好似台咁嘅嘢。係咪
靚，但係又有啲。如果生存入邊係地獄啊，咁一定有鑽石啦。你可以用其他方法，例如木嗰啲，不過就冇咁好睇咯。之後呢個燈都幾難獲得嘅，有啲不過呢個樣就起翻一間好似屋咁嘅啫，起一個嘢圍住。就係咁啦，做完啦。好，同埋開咗幾下，咁最後加到驚喜，翻工食啦。開就呢個加你中意嘅顏色啦，不過呢個都有啲難獲得。Yes， 好靚，我自己整嘅電腦係咁啦，咁就總結一下我哋整咗啲乜嘢啦。一個可以坐嘅凳同埋一個電腦，咁就如果大家想啦，